大家好啊，又返到嚟我哋生活大小事呢條 channel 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啊，按埋旁邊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大家。今日我就去咗遊看鏡平學校中學部嗰一邊。而家我嘅位置呢，就喺翡翠廣場第3座嗰度直去嘅。呢一邊呢，我就好少行嘅。美年嗰邊呢，有個電腦廣場，就會多啲去。而家呢條就係叫做馬場大馬路，店鋪就真係唔多啦。行咗一陣，去到而家呢個位置呢，就有一間美容院，佢哋都幾大喎，咁樣睇2個鋪位嘅。而家呢個位置一直望呢，就係遊漢公園。我哋而家經過咗呢個紅綠燈之後呢，就係叫做中心街。行到而家呢個位置呢，對面就會有2間飯店。而家我右手邊望過去嗰條路呢，就係叫做菜園路。咁前邊嗰度就係美年大廈啦，就係嗰個電腦廣場。我而家過咗斑馬線之後呢，就會繼續行，然後我就會轉左手邊去永寧街。而家位置就響永寧廣場大廈嘅。去到呢個位置，右手邊就會有間金龍電器超級市場。喺呢個位置轉咗左手邊之後呢，就係永寧街啦。而家呢個位置呢，好似都係一個巴士總站嚟嘅。對面就有一間賽龍子弟學校。
行前少少就有一間美容院，仲有一間茶餐廳。而家望入去裏邊呢個位置呢，就叫做順景廣場。而家就過斑馬線行過對面，牆上邊紅色嗰張招紙呢，就係寫住雪糕批發啦。我而家就行咗入嚟順景廣場，佢哋呢度就係車行為主嘅。而家我前邊呢一座就係叫做進清活動中心啊。而家見到呢啲呢，就係俾啲市民嘅休閒場所，其實都做得幾靚㗎喎。行咗咁耐，係時候食飯啦。今日就帶大家去食啲平嘢先。我哋就係食呢間金和美食坊啦。呢度地方就唔算大，不過有位就可以坐㗎喇。首先就睇睇今日有啲咩嘢食先啦。有瀨尿蝦、蒸肉餅、蒸雞、排骨、煎魚、豬耳炒青瓜，就雞翼尖。咁坐低咗之後呢，原來佢仲有嘢出喎，就係蒸魚，同埋一個煎魚仔啊！之後仲嚟多個椒鹽九肚魚。食物種類大概就有20種嘅。咁而家呢度係收幾錢一位呢？就係收每位31蚊嘅，食到飽為止嘅。而呢度飲支可樂大樽裝都係收6蚊嘅。瀨尿蝦就唔係好大隻，但係就都幾好食嘅。
我就攞咗啲雞翼尖啦、蒸雞、煎魚同埋嗰個梅菜豬肉嘅。最後大家都要試下佢哋嘅豬肉餅啊！我覺得真係好好食咯，呢個。今日就2個人加2支汽水就74蚊。今日介紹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鍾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啊！多謝大家。